黃燈你就過埋去啦，阻住晒。嘿，你脾氣又發過啦，車又飆過啦，咁係咪舒服啲啦？我都唔明點解你話我發脾氣。如果唔係嗰 Morris 冇用，我想話佢嘅。嘿，單官司我都有份打㗎，你而家係咪鬧埋我啊？我講咩都唔啱嘅，咁我唔講咯。仲要單官司添啦，仲好唔使煩。咁我哋可以去玩啦，買張機票去巴塞羅那睇西甲添啦。你可唔可以 Gilbert 唔好講兩句説話就發晦氣啊？好似小朋友咁。喂，我為單生意又話我發脾氣，我話去玩又話我發晦氣，我真係唔知講咩先啱咯。我係想你知道 ，Morris 為咗呢單官司，佢用咗好多心機㗎，同埋今次輸咗係因為好多我哋控制唔到嘅因素㗎咋。輸咗就係輸咗啦，我理得佢有幾盡力啫，我理得佢有咩因素啫。OK fine，你可以唔理佢，但係你理下你自己好唔好？你自問你自己落咗幾多心機落喺呢單官司度啊？我睇唔到咯，我淨係睇到你好關心幾時攞到嚿錢㗎咋。譬如而家單官司輸咗，不如你諗下點樣去解決佢好過啦，唔好埋怨人哋好唔好啊？點解我要自己諗解決問題嘅方法啫？我出得起錢請個專業人士翻嚟就幫我解決問題㗎啦。佢解決唔到個問題嘅，我就有權鬧佢㗎啦。喂，講真喎，我出俾佢份人工，一嚟我哋買佢專業，二嚟俾佢受氣㗎。Stop the car！ 做咩啫？我都係你口中嘅專業人士啊，係咪即係我都要受你晦氣啊？我講緊 Morris 啊。Gilbert，stop the car，let me go。去到邊啫？喂 ，Gilbert， 做緊咩？我啱啱同啲朋友食完飯啫嘛。飲杯嘢啊 Hi，Gilbert。Hi，have a seat。點啊？得閒讓我出嚟，等官司搞掂咗啦。輸咗咯！輸咗？即係話依家你冇得投資落泰永龍度？咁我本來都係諗住幫阿 Tyson 啫，咁而家幫唔到佢 ，nothing to lose，right？ 知但係我單生意咪冇咗咯。咁既然大家都咁得閒，不如我哋一齊去巴塞隆拿睇西甲啦。去西班牙？去傾生意當然冇所謂啦。你唔係諗住去嗰度買起對波做班主？係嘅，我咪幫你飛過去揾最靚嘅啦啦隊做宣傳咯。買起對波有幾咁閒啫？咁但係我同你只可以建基喺生意上面嘅嘛，咁我哋作為朋友去下旅行唔得嘅咩？咁朋友分好多種嘅，我同你呢一種暫時只係生意上嘅朋友。咁我同你一種生意上嘅朋友，除咗做生意，仲可以做啲咩啊？可以一齊飲酒咯，兩杯 Sangria 啊，唔該。我哋未去得西班牙住，但係都可以一齊飲嗰度嘅 cocktail 嘅。OK。喂，咖啡？我買咖啡。頂住先啦。點解你喺度㗎？你唔識陪佢 Gilbert 咩？唉，咁我哋 partner 嚟㗎嘛，你有嘢做，我都應該翻嚟幫手嘅，係咪？有拖唔拍，為咗我呢個 partner 翻嚟，嗌交咧。我發覺我自己越嚟越唔識同佢相處啊。Well， 咁輸咗官司，太子爺都係想發下火啫。太子爺就可以亂咁發火嘅咩？定係佢當正自己係太子啊？身邊個個人都係佢嘅下人，全部都要服侍佢。萬一有咩差池，一定係下人唔啱，要打要鬧都唔可以出聲。我聽下咧，發覺你講嗰個下人咧，你唔係講緊我。唔係，我真係覺得今次呢單官司你真係打得唔差喎。你真係為咗我同 Gilbert 嗌交㗎？咁我係咪叫做升個呢？
誒算啦，可能喺佢眼中我都只係一個下人嘅咋。你係下人，如果你真係下人就唔使咁煩啊！你嘅真實身份係太子妃，問心嗰句啊！你頭先鬧佢係想為個下人出氣啊，定係對住呢個太子有嗰種恨鐵不成鋼嘅感覺啊？如果喺古代，你呢種大家閨秀，無論係你自己或者係你父母，有邊個唔想嫁俾佢哋嗰種大富之家？而佢哋點會唔想娶你呢一種新抱，幫佢好好地管住自己個仔啊？所以計嚟計去，你兩個應該係絕配。可惜而家唔係古代啊，並唔係我哋計啱條數 work 噶啦。就算你門當戶對，都唔可以唔理對方嘅性格，心甘情願同佢過一世嘅。調翻轉嚟睇啊，佢都未必頂得順你管住佢一世㗎。咁你唔使咁灰心嘅，你仲後生，仲有得揀，就唔使急住要做決定㗎。我頭先咧就只不過當咗你對方律師咁打，講晒啲負面證據出嚟，正面嗰啲我冇講過啫。其實做人嘅嘢日日都喺度變緊，我相信你會變 ，Gilbert 都會變，因為呢個世界係唔會停落嚟嘅。Yes， 我都話㗎啦，呢個世界唔會停落嚟嘅。咩事啊？呢啲資料我託美國一個經紀朋友查翻嚟嘅，朱立森喺嗰邊炒窿咗 accumulator， 差成2000萬，所以我懷疑佢急住要宋家注資，就想攞嗰筆錢嚟還債。咁即係話我哋輸咗單官司，反而係好事咯喎。嗯哼，如果唔係 Gilbert 攞翻嚟筆撥款，隨時幫人填氹咋。唔係填氹，係填海。Good， 唔怪得輸咗場官司，泰臣面都青晒啦。原來佢自己身有屎。而家都算叫做有個交代俾翻宋家。點解你做嘢嘅效率咁高，個 target 就 set 到咁低？唔通我高估咗你？我要嘅唔係交代，要攞翻宋家嘅信任。一句交代又點夠？我要話俾佢哋聽，雖然我哋輸咗場官司，但係喺法庭以外，我可以一鋪同佢贏翻晒翻嚟。你想趁住呢個機會幫宋家爭取最大嘅利益？我哋要出親情牌。嗱，朱長泰呢個人咁傳統，佢個侄爭人咁多錢，佢唔會由得佢死㗎。唔好講我合作，嗱，就算係逼佢賣咗泰永龍，佢都冇得 say no。咁到時宋家咪可以立埋泰永龍咯。但係咁樣做會唔會唔係幾好啊？你覺得係 dirty job， 你唔想做？嗱，呢度係甲級寫字樓，裝修係新，個 lobby 又立立令，出邊仲有好多人做嘢，個個都着到好光鮮。你之前有一大筆數，我哋都同你清埋啦。咁你認為呢啲咁嘅所謂乾淨係用咩換翻嚟嘅？嗱，我哋呢度唔係得你一個律師。如果呢啲 dirty job 你唔想做，自然會有人肯做。不過你係我徒弟，我先至俾一次機會你，將功補過。但係阿 Tyson 琴日都仲係我哋嘅 client 嚟㗎。佢爭人咁多錢，冇人幫佢，你估佢有好結果咩？咁而家宋家肯買咗佢啲股份，咁可以幫佢還債啊？仲可以俾個位佢坐，俾佢做一個掛名嘅太子爺，咁又可以幫到宋家兩兄弟做生意，咁簡直就係 win-win 嘅做法啦！我明白㗎，你明白就最好啦。嗱，耀尊唔同你，佢未必明，不過亦都唔需要明。我知應該點做。Morris， 點啊？爹哋點講啊？係咪同 Gilbert 嗰邊交代咗得㗎啦？得㗎啦，件事交俾我處理得㗎啦。處理？除咗同佢哋講咗之外，仲有啲咩處理啊？我個意思係呢件事我會 handle 㗎啦。我趕住開會，我唔講住。OK，Morris， 你不如話俾我知啦，係咪爹哋知道咗 Tyson 爭人錢，所以佢覺得可以同人哋 bargain， 而人哋冇得 say no 啊？甚至乎佢諗住趁呢個機會控制晒成間泰永龍。
我真係估中咗係咪？有啲嘢你知得越少越好嘅。我知，爹哋好多時候佢係唔想我知咁多嘢㗎。但係我喺入嚟呢間公司之前，我已經睇晒佢做嘅 case， 所以我知道如果佢喺法庭上贏唔到嘅，佢都會用盡佢嘅手段喺法庭外達到佢嘅目的。但 Morris 啊，我真係估唔到，原來你都覺得咁樣做冇問題。無論朱立新個人係點樣都好，但人哋琴日都仲係我哋嘅 client 啊！我哋點可以今日就調轉槍頭，諗住搶晒人哋成間泰永龍㗎？你認為我有得揀咩？我冇權 say no 㗎。仲有啊，師傅要我接呢個 dirty job 係為咗邊個啊？就為咗你呢個太子妃咋？只要我幫宋家攞到泰永龍翻嚟嘅話，到時你立咗大功，宋太呢個太后對你更加信任㗎咋。呢個功勞我唔稀罕啊！我而家即刻同爹哋講。你知師傅個性格㗎，佢決定咗嘅嘢係冇人改變到㗎。咁唔係點啊？唔通真係走去搶晒人哋成副家產啊？有時爹哋條路係行歪咗，但係我哋有責任幫佢行翻正啊！但係而家條路係 block 死咗，你夾硬衝埋去嘅話，盞架車撞散咗㗎咋。我唔信冇第二條路行咯。雖然呢條路係 block 死咗，但並唔代表冇第二條路嘅。到底呢餐飯要幾多個 course 㗎？好似食極都食唔完咁嘅。呢餐飯係多謝你判案贏嘅，6個 course 唔過分啦。你知我判案從來都係對事唔對人㗎，所以呢餐飯咧係慶祝你打贏官司至啱。點都好啦 ，last course 嚟緊啦。如果你真係飽得滯嘅 ，take away。Thank you。唔該。Thank you。My favorite， 我點捨得 take away 啊？等我試下先。我同佢講指明要70度嘅朱古力，但係呢度頂籠得65度啫。我叫佢換過佢。唔使啦，爭幾度冇所謂啦。你中意食黑朱古力，就係中意嗰陣苦味啊嘛。正如你潘慈話齋，就算係啲好微不足道嘅分別，都可以係好關鍵。對我嚟講，你冇一樣嘢係微不足道。Sheila，其實我對你，嘿， Morris， 有冇咁啱喺度撞到你哋㗎？嚇！你問都唔問就坐低，你唔覺得好冇禮貌嘅咩 Come on，呢一張台係4人台，我點解唔可以坐喺度啊？同埋我有嘢想同阿 Sheila 講嘅。你有事揾我咩？係啊，Sheila。哦，sorry 啊 ？Sheila 冇嘢嘛你？唔緊要，濕咗少少啫。唔好意思啊。唔緊要，我可以去洗手間。Sorry。試得走未？唔係諗住輸咗官司就用啲咁低能嘅招數嚟報復。你唔係諗住咁樣就叫報咗復啊嘛？你幾時變得咁冇自信㗎？小心。喂？唉，好耐冇見喎。咩話？有冇玩 accumulator？ 梗係冇啦，上落咁大。不過最近識個有錢仔，佢輸成2000幾萬，佢諗住發達屋企嗰檔嘢嚟填數㗎。不過係點啊？唔方便講啦。係啊，再講啦。拜拜。你頭先講嗰個有錢仔咩有錢仔啊？喂，你偷聽人講電話咁缺德嘅？好啦，我走先啦。誒，你話有嘢同我講嘅 Yeah， 但我唔想阻住你食甜品啦，遲啲再講啦。Enjoy。做乜個 Morris 咁古怪嘅？佢好似有啲嘢想俾我聽到。佢有咩想俾你聽啊？你識佢咁耐，應該好清楚佢為人嘅。可以咁講啊？你覺得佢會唔會為咗贏官司而出埋一啲好低裝嘅古惑招？佢絕對唔會咁做。點解你咁肯定咧？其實除咗微不足道嘅分別可以好關鍵之外，有時候好微細嘅共通點亦都不能忽視。咁即係話，根據我對你兩個嘅了解，雖然你兩個性格完全唔同，不過都有一個共通點，就係好勝，而且要贏得好光彩添。喺法庭入邊，為咗要贏，你兩個可以出埋好多古惑招，但離開法庭之後，呢啲嘢你兩個都不屑去做 ，right？ 咁急 call 出嚟咩事啊？估唔到啊！呢個賭得幾大嘅喎，3個月啫嘛，蝕成2000幾萬。
咁投資嘅梗有賺有蝕㗎啦，關你咩事啫？你嘅私人投資，我當然冇興趣啦。不過你俾 Gilbert 嗰條數就出現好大嘅問題啦。如果呢份嘢上到法庭，我都唔需要我講，你知會點㗎？係即我之前周轉有問題，我啲生意又和晒，你逼死我都冇用㗎。我冇諗住要逼死你啊！我想俾條生路你行添。泰永龍95% 嘅股份，如果你肯賣俾全富集團嘅話，你差人嗰筆數，我就幫你還咗佢。95%？公道啲講啊，你呃過我哋，你嘅信用對我哋嚟講已經破晒產㗎啦。想我哋唔告你，仲要幫你還債 ？How is this gonna work？ 除非你都俾個 guarantee 我哋啦。講真啦，我俾你個 offer 算係好唔錯㗎啦。你最起碼嘅仲有5% 股份，咪當幫我哋做下 operation 咯。分店開張，你都仲可以去剪彩，點都好過你監獄嗰度剪草啩。就算我肯賣都冇辦法啦。你都知道間鋪頭我都冇股份嘅。你都係擔心你二叔唔肯啫。佢連個炭佬都咁緊張，又點會肯賣間鋪啊？佢最緊張嘅唔係個爐，都唔係間鋪，而係佢阿爸嘅説話。朱家第3代得翻你一個咋？如果你有咩事，泰永龍點可以世世代代咁傳落去啊？佢點會對得住佢阿爸 ？Right？ 阿爸，大哥好多日都冇同我傾偈，立新見到我兜路啊。雖然我保得住你嘅招牌，但係成個家都散晒，你會唔會怪我阿爸？二叔，立新，二叔，你一定要幫我啊！咩事啊？炒窿咗股票，我爭人哋2000萬啊！點解會咁㗎？你有冇同你阿爸講啊？我唔同得佢講，我同佢講，佢實殺死我似啊！今次淨係得你可以幫我啫，二叔。哎呀，立新，你大嗱成2000萬，我邊有咁多錢啊？二叔啊，你唔使真係攞錢出嚟㗎，你只要改變主意，同宋家具合作，我就可以攞嗰筆錢嚟周轉㗎啦。我知我之前喐破手啲嘢係我唔啱，但我迫不得已先咁做嘅，二叔對唔住啊！你唔好咁啦，我都冇怪過你。二叔，我知你最錫我嘅，細嗰陣時你成日帶我摸蜆，我鬼死咁百厭，成日周圍走，又試過俾狗追，又踩爛人哋塊田啲菜，次次都係你幫我解圍嘅，你再買翻嚟氹我添。我今次俾人告，我真係會坐監㗎。我今次死硬，我坐咗監，我盡唔到責任。泰永龍唔可以世世代代咁傳落去嘅。我對唔住阿友，對唔住啦，對唔住你，我對唔住你早嚟中啊！你唔使驚，我唔會俾你有事。二叔，你真係咁幫我啊？如果我保得住鋪頭，保唔住你，我邊有面目見你阿爺？你起身，快啲！多謝你啊，二叔。咁我叫佢哋準備份合同。你快啲去，快啲去，快啲去！今次我哋大家可以再坐低開會。首先要多謝朱長泰先生改變主意，令到泰永龍嘅發展計劃可以繼續重新推行。我哋已經要求法庭將之前頒發嘅禁制令撤銷，法庭亦都係琴日 approve 咗。作為朱景龍先生嘅遺囑執行人，喺程序上我要再確認多一次，兩位繼承人係咪同意推行呢個發展計劃？朱長泰先生。請問你同唔同意？我同意。咁朱永泰先生呢？我同意。既然係咁，我而家確認泰永龍同全富集團嘅合作計劃可以 go ahead。另外，宋全富遺產執行委員會早前已經通過咗呢項投資計劃，只要幾位簽署咗呢份協議，咁委員會就會喺遺產基金入面撥出所需嘅款項，支持今次嘅合作。咁即係咩都 OK 晒啦，可以簽 contract 啦。咪住。因為今次嘅合作模式同之前合約嘅內容有所分別，所以我哋喺程序上面要解釋多一次。哦，咁㗎。OK，
今次呢份合約就係關於太永隆嘅股權轉讓交易。咁喺交易之後，95% 嘅股份就會由宋家祥先生同宋家耀先生兩兄弟旗下隸屬全富集團嘅一間新公司，而剩低嗰5% 就會由朱長泰先生同埋朱永泰先生共同持有。易手之後，太永隆係唔會改名，幾位朱先生可以繼續留低幫手經營，公司亦都會發放薪金同埋紅利嘅。哦，原來你哋係兩兄弟嚟嘅，咁都好，希望你哋好好地做落去。你放心交俾我哋啦，我同細佬會努力㗎啦。至於之前協議嘅發展計劃，亦都會同時展開。第一步就會重建太永隆大廈，當然啦，重建之後嘅利益就會按照比例分翻俾大家嘅。真係要拆啊？乜都冇得剩啊！阿二叔啊，有得揀我都唔想拆啦。我就係得個要求，只係想將後欄嗰間房嗰啲嘢保留。第時新大廈起咗嘅時候，你哋要留翻間房俾我，將呢啲嘢擠翻晒入去。上次你又話唔拆得個炭爐，今次你又話要保留間房仔入邊啲嘢，你究竟想玩乜嘢啊？我唔係想玩嘢，不過嗰間房對我嚟講係好重要。我細個嘅時候，阿爸好早就落去醃啲鵝，醃完啲鵝等佢風乾嘅時候，嗰度有段時間佢就去嗰間房仔度恰一恰噶啦，同埋佢會煮啲粥俾我同阿大哥一齊食。阿爸嗰陣時由朝做到晚，好辛苦，淨係得呢段時間，我哋三仔爺先可以坐低食啲嘢傾下偈。我覺得長泰叔叔講得好有道理，我哋應該喺間大廈嗰度留翻間房俾佢。你唔識，你唔好亂講嘢啦。其實新大廈連圖則都未有，我哋而家真係保證唔到呢個要求可唔可以放喺合約嗰度。我哋最多只係可以將呢個要求記錄在案，做唔做得到就要睇最後嘅圖則啦。係咯，二叔，做到我哋咪盡量做啦，你唔好咁多要求啦。鋪頭我哋只係得翻5%咋，炭爐要拆我都冇出聲啦，棟樓又要拆我都有得理啦。我而家淨係話要間房啫，咁都唔得，咁邊度係阿爸一手創立嘅鋪頭咧？朱先生，我哋無謂喺呢啲細節上面糾纏落去啦。今日已經係20號，如果今日我哋簽唔到約咧，宋家佢哋未必可以喺月底之前注資落嚟嘅，你亦都收唔到錢。咁我諗你都唔想見到呢個結果嘅。我真係唔想阿爸連少少嘢都唔可以留低啊！二叔啊，你唔好咁盲塞啦，你咪想逼死我啫。嗱，臨簽咗份約算啦，好唔好啊？阿爸，我都係為咗朱家。長泰，唔好簽！話你講咩啊？講咩？講你啲衰嘢。呢個衰仔，二叔對你咁好啊，你點對佢？我點樣對二叔啊？如果你二叔唔係諗住你係朱家唯一繼承人，佢會咁做咩？佢會應承人哋簽字咩？打官司嗰陣，你二叔受咗幾多委屈？佢有冇擺喺個心度？冇啊嘛！佢一聽到你有事啫，就咩委屈啊都擺埋一邊。佢聽翻你講翻你細個嗰陣啲嘢，佢都忍唔住啊！如果佢唔錫你啊，佢嚟咗埋間鋪頭度同你還債。阿爸，你知道晒啊？我後來咪聽得一清二楚，聽晒你啲衰嘢，聽到你點樣去逼你二叔。阿爸，我都唔想㗎。你唔想？你根本係有計劃嘅。由一開始你話開分店，就諗住攞啲錢去還債，話咩要做一番事業，為太永隆嘅發揚光大。呢啲全部都係假嘅。好啦，而家單官司輸咗，條數逼到埋身，你又走去逼你二叔啊，賣間鋪頭嚟同你還債，你根本就唔理太永隆點死。係啊，你寧願我死都攬住太永隆啊！你對唔對得住阿爺啊？呢個衰仔，如果你爺知道你做埋啲衰嘢，都會向棺材度爬翻出嚟關醒你啊！呢份合約，我係點都唔會簽噶啦。
過住永泰發起火上嚟真係唔嘢少啊！我都俾佢嚇咗一跳。嚇！你俾佢嚇咗一跳？乜呢啲唔係你嘅掌握之中嘅咩？獎就係獎啊，兩巴掌個獎啊嘛。Hello。來電顯示都唔睇就聽電話，唔似你作風喎。作為我嘅 long-term competitor， 我梗係壓生咗個特別英偉嘅鈴聲俾你啦。如果唔係，我點樣隨時準備應戰啊？我都估到㗎啦。你做事咁小心，上次點會咁失策，幫我聽到咁多嘢啊？咩 accumulator， 咩有錢仔？Yeah， 我一向都好小心嘅。不過有時候，當我有啲嘢想俾人哋聽，人哋一定會聽到。Not bad， 識得諗到用親情牌打親情牌，咁樣先有機會扭轉乾坤啊！咪點做你嘅 long-term competitor？點紅點綠噴全面。唉，唔好搞，都係簡單啲好，就餐蛋麵啦。係，我都係咁話。阿華哥，喂，點啊？就2個餐蛋麵啊！哦，好啊，冇問題。有時做人都係嘅，簡單啲好啊。嗯哼。我之前真係好擔心㗎，呢單嘢咁複雜，我哋點樣拆得掂佢咧？咁就算泰永龍嗰邊搞得掂，咁點樣同宋家嗰邊交代咧？哇！估唔到最後親情2個字搞掂晒。原來你之前咁擔心㗎，咁你有冇擔心過我會拆唔掂㗎？冇，所以我估唔到你會點做，但係我知你會拆得掂嘅。你以前估唔到我做乜，一定會追問到底㗎。點解今次又唔追問呢？咁點解你唔追問我？點解之前唔追問你咧？係咪我追你會答先？你都冇追，我點知要答你咩啊 ？Say yes 咯。點解要 say yes 啊？因為你信我咯。你梗係要信我啦。你之前都講過啦，我哋 partner 嚟㗎嘛。所以今日我哋一人一句，話間房仔冇得留低。唉，其實當時我都好同情朱長泰㗎，但為咗激嬲佢，我都冇辦法。所以咪話咯，我哋最佳拍檔，夠晒默契啦。你覺得呢種天氣有幾多分秋意，幾多分冬意啊？有冇飲咖啡飲到好有詩意？我而家淨係覺得有7分飽意，3分睡意嘅啫。誒，你平時捱成晚通宵都唔會有睡意㗎，不如食碗糖水啊，幫你加添啲暖意啦。但我又唔覺得有咩寒意喎。不過食糖水我都中意嘅。金文先生嚟咗啦！大家好，金生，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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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次我嚟咧係專登送嘅牌匾俾泰永龍嘅。哦。兄弟燒鵝，切肉不離皮。有咗今次頭呢塊牌匾啊，泰永龍嘅生意一定會越做越好啊！咁快啲叫啲伙計啊，幫我掛起佢。小心啲啊！唔該。金生。今次真係多謝晒喎！誒，隨便坐，隨便坐。唔使話多謝，以後咧，只要我翻到嚟香港咧，你就燒隻靚嘅燒鵝俾我得啦。哦，呢個一定啦。啊，係咧，個衰仔啊，喺嗰邊有冇麻煩你啊？誒，我真係估唔到，呢次我介紹我立新啊，喺我朋友一間酒樓度打雜啊，佢一啲都冇嫌棄工作繁重，老闆啊，仲讚佢話佢肯捱啊。永泰唔使擔心㗎啦。立新經過呢件事之後，學識洗心革面㗎啦。望啊咁望啦，其實今次啊真係要多謝余律師，如果唔係佢通知我啊，我就唔會喺後欄見到咁多嘢啦嚇。其實呢招親情對親情咧，都係寶叔教我嘅。總之咧，你2個咧就係我哋嘅大恩人，我乜都唔識㗎啦，我淨係識整燒鵝嘅啫。寶哥，呢隻燒鵝俾我孝敬你嘅。唔該唔該。余律師。呢隻咧，我孝敬你嘅。唔該唔該，燒鵝俾我啊，真係好想食啊！不過呢排食得太多燒鵝啊，啲血壓又高翻，唔敢食咁多。嚟，阿明。bonus，thank you 師傅。見你今次咁落力，醒埋俾你 extra bonus。咁多，我食唔晒喎。誒，乜你唔記得咗啦咩？泰永龍嘅燒鵝啊，擺得好耐㗎，你慢慢食啦。係啦，慢慢生仔唔驚，食多啲。
Sir 好啦，今日已經係6號啦，點解仲未出嚟嘅？我個戶口已經冇晒錢啦。入嚟啊 Linda 姐，咩事啊？冇，我見今日都已經6號啦，班 model 仲未有糧出喎。你估呢度係善堂啊？佢哋又 project base 啊，冇嘢做，梗係冇糧出啦。咁你可以當借住糧俾佢哋先，咁遲啲有 job 再扣翻咯。聽講你先係佢哋經理人喎，要出都係你出啦。你估做經理人咁易啊？我都估唔到泰永龍咁麻煩㗎。依家報紙都賣晒啦，話佢哋直頭唔會開分店，就咁取消咗個宣傳計劃。我真係冇晒辦法啊！你冇辦法就你嘅事。啊係啊，我咪成日聽見你講話，你阿爸係律師嚟嘅。泰永龍同我哋白紙黑字簽咗約㗎，你咪依法律程序叫佢哋俾翻 cancellation free 咯。即但係如果麻煩到我阿爸，咪即係認咗自己好冇用。咁啊，仲有一個叫阿明嘅，你叫佢幫手咪得咯。啊係啊，一係咁啊，你叫佢今晚落 pub， 等我接住同佢傾下。又落 pub？ 唔好啦，都係等我自己去揾佢啦。咁隨便你啊。我哋以後唔好再見，好似係你講㗎。喂，停車，停車！小姐，落車。咩事啊，阿 Sir？小姐。你無故響安，又故意慢駛，阻礙交通，仲衝埋紅燈，俾個車牌我睇下。我邊有啊 ，Sir？我頭先已經睇到晒㗎啦。睇到？你話睇到就睇到咩？有冇證據啊？有冇影相啊？嗱，阿 Sir， 我警告你，你冇屈我啊！我朋友係律師嚟㗎。阿明，你快啲過嚟同阿 Sir 講，係咪冇衝紅燈啊？你快啲同阿 Sir 解釋清楚，頭先根本冇件咁嘅事。律師先生係咪啊？阿 Sir， 頭先呢位小姐有冇慢駛跟住你？有猛咁響安同衝紅燈啊？有啊！你講咩啊？剛才呢位小姐係無故響安，係故意慢駛阻礙交通，係衝埋紅燈嘅。呢位小姐係無故響安，係故意慢駛阻礙交通，係衝紅燈。程家明，我係咪同你有仇啊？你做咩累我扣3分啊？咁你的確有做過啊嘛。我講大話係妨礙司法公正啊！好，你夠正直，你的確係有違青年。咁點解你做嘢冇頭冇尾啊？一啲責任心都冇。小姐，係你之前自己話搞得掂㗎。我搞得掂份合約，我搞唔掂 Linda 姐啊嘛。嗱，我之前已經俾佢判咗1次㗎啦，咪搞我。如果上次唔係我救你，你一早俾人用咗啦。所以你點講都爭我一個人情。唔係，加埋頭先嗰3分，你爭我2個人情啊！咁你究竟想點啊？你以為我好想煩你啊？只不過 Tyson 間公司輸咗，我哋知輸俾我哋律師樓嘅。你仲好講，咪就係你咯，累到我冇咗單生意。吓？咁都入得我數嘅？呢啲係法律程序嚟㗎，唔該你唔好混入你私人感情好冇？你同我講法律啊嘛。好，當日 Tyson 嚟揾我做嘢，話要開幾10間分店，我幫佢揾咗好多 model 做宣傳，係咪的確有件咁嘅事？係。好啦，而家單嘢禍咗，我哋一啲錢都收唔到，Tyson 個人又唔見咗，咁喺法律上，佢係咪的確有責任俾翻 cancellation fee？咁原則上都啱嘅。咁就得啦，你幫我追。吓？點得啊？泰永龍係我哋自己 client， 咁要追咪追翻自己律師樓？我唔出得面嘅喎。我冇話要你出面，你依家翻去幫我寫封律師信，有咁辣寫咁辣，以我哋公司嘅名義出。咁咪即係要我做無間道？你唔想做無間道 ？OK， 咁我翻去咪同 Linda 姐講咯。佢話如果我同你傾唔掂嘅話，佢會親自約你出嚟傾喎。到時你分分鐘跌落無間地獄，3年又3年噶啦。講明今次放心，的確係最後一次。呢間啲早餐好好食㗎，點解咁早嘅？早晨。早晨。
緊啊！ OK，咁你加油啦！搞掂晒 call 你啊！拜。早晨，師傅。早晨，咁早啊，咁勤力啊！劉生買下標唔係好難搞咩？唔係，想做好啲啫。加油！有咩唔識問我？唔該，師傅。咁早揾我有 case 傾，因為有靚咖啡我啊。唔好意思啊，寶叔，叫你失望，兩樣都唔係。我想同你傾阿明。我都係時候問下你呢個做師傅嘅意見，佢表現點？佢好勤力啊！一朝早翻到公司，通常啲人做咩咧？斟水、沖咖啡、去 toilet，閒閒地搞半個鐘頭。咁啊係，朝朝得阿明一個，一早翻嚟黐住張凳坐，喐都冇喐過。搞掂晒啦，send 俾你。終於掂啦！細聲啲啦，唔該你，佢哋會見到你把聲㗎。唉，send 咗俾你啦，你睇下先啦。佢有 sense 但唔蠱惑，大話都唔識講，啱晒我哋間 firm 嘅 style。佢差不多做咗半年啦，我諗唔使再做 trainee 啦。我想 recommend 佢升格，正式做律師。但係有樣嘢我有啲擔心。你擔心佢唔夠 tough？我怕佢遇到啲麻煩嘅 client 唔識拆。10頁紙，你使唔使寫咁長啊？嚇！又係你話有咁辣得咁辣嘅？呢封信你阿爸同我師傅都會睇㗎，佢哋係高手中嘅高手。如果我唔寫到一定要嗰邊唔賠唔得嘅話，佢哋唔會就咁就算㗎。我要一字斷尾，以後都冇煩啊！得啦，信你啦。咁我依家 send 翻去你哋度咯喎。我嚟睇下先啦，睇下有咩想加減啊嘛。得啦得啦。贊成。小朋友係必 test 佢嘅。我對佢有信心。Me too。記住啊，用你公司 email send 翻俾我哋律師樓啊，唔好搞錯啊。得啦。誒，同埋記住 delete 埋我 email， 俾人發現好大鑊㗎。你講咗10萬次啦。同埋仲有睇下封嘢有冇乜嘢需要補充啊嘛，知啦。咁我做嘢先啦，拜。拜拜。明知我中學爭啲畢唔到業，仲叫我睇律師信，傻嘅。永聯娛樂？點解 send 啲咁嘅嘢嚟㗎？咁早 send 翻嚟，一定冇睇啦。咩話？哦，冇。唔知幾點開會咧？等埋你師傅就得啦。美姐，係開會啦。好啊，大家開會啊！今日嘅會都傾得差唔多啦，仲有冇其他事項？有啊，寶叔，啱啱收到一封 email，係一間叫做永聯娛樂有限公司 send 過嚟，會神俾你哋睇下。永聯娛樂，聽我個名咁熟嘅，係小盧間公司啊。哦。佢哋要求泰永龍賠償旗下模特兒嘅損失喎。我之前見小盧帶過啲女仔上去泰永龍行行企企，應該俾到佢出 show 費㗎啦，仲要求賠償？咁又唔係賠償咁嚴重嘅，呢度寫得好清楚㗎。話泰永龍俾咗5萬蚊上期，咁佢哋而家想要嘅就係 cancellation fee 咯。封信寫得幾專業啊！我覺得對方都幾有 point 㗎。既然雙方簽咗合約，就算計劃要取消嘅話，都要俾翻錢人哋啊。啱嘅。cancellation fee 都唔係咩大數目啊，咁咪係咯，快脆搞掂佢，唔好因小失大啊，係咪？都唔係冇道理，不過 cancellation fee 呢個 term 咁空泛，數目可以係好大。仲有，佢哋仲講明係要追討模特兒因為冇咗泰永龍呢個 job 而帶嚟嘅損失。咁的確可以無限上綱，有幾大發到幾大嘅。咁空泛就空泛咗少少嘅。咁既然佢哋冇講清楚，不如要夾我哋開咧。仲有一點好重要，雖然呢封信咧係永聯娛樂嘅名義發出嚟，但係我覺得係執業律師寫嘅。唔會，點會啊？睇落都似啊！以呢封信嘅用字格式嚟睇，咁專業，寫嘅人唔似冇法律知識喎。正如寶叔所講，
佢哋可以無限上綱，所以佢刻意冇寫明賠償嘅金額。所以我諗呢個唔單止係一個普通嘅執業律師，仲要係一個高手。咁而家到你喺永寧娛樂嗰邊，咁佢哋有冇公司律師嘅？應該唔會嘥咁嘅錢請人出律師信啩？May姐，我哋出一封最簡單、最普通嘅律師信要幾錢？大約5000蚊左右。是。既然寫封普通律師信都要幾千蚊，都成10頁紙喎，封信睇落係諗過度過嘅添，冇咩理由係一個 legal clerk 寫嘅。要求賠償模特兒嘅損失，呢句説話絕對唔可以忽視。咁又未必嘅，呢度都話啦，其實呢份合約未完全履行㗎嘛。如果繼續履行嘅話咧，永寧娛樂會得到33萬尾數，係賠都係賠呢度數啫，唔會無啦啦要求多啲賠償㗎。你似乎對呢單 case 好有興趣喎。冇，都係咁分析下啫嘛。咁一於交俾你負責啦，都係 training 啦。但係我未 ready 喎，師傅。寶叔你點睇 ？Good idea， 阿明，就係你全權負責啦。好啊。人生是在地上排列你與我，未有處理那碎片。將戲飛一堆，安靜看下去，我又怎麼可眼前？長櫃藏着舊物，留下了線索，落魄還如何避免？給我多一刻，一直掛念你，我便能遺忘昨天。一串冰冷的鎖匙，沒人用，誰還在意？一隻灰暗的指環，誰要留戀？留戀至此，殘缺的一地雜物，代表一對愛人，前情與自照片撕開了兩份，來吧趁亂上時投進垃圾。